生命中的3個 A， 由 A3 醫學抗衰老中心贊助播出。我的事務所主持劉婉芬。好啦嘛，聽過咗9點鐘嘅新聞天氣之後呢，呢個時間冇錯就係佢啦，就係佢每個禮拜喺呢個時間都會出現嘅，就係家庭醫學嘅專科醫生啦，就係黃國豪醫生嘅。黃醫生你好。係，大家好。黃醫生啊，上個禮拜開始呢，我哋講失眠，哇！我發覺原來呢係有咁多嘅聽眾呢係有失眠嘅問題啊，好慘啊！你諗下夜媽媽瞓唔着呢，自己喺間房度喺個床度都唔知做咩好嚇。咁啊當然啦，上個禮拜我記得我哋臨節目尾嘅時候呢，有位好似鄧先生佢打電話嚟啦，佢因為我哋講開啦，就話如果即係講瞓覺嚟講咧，你咪話有4個階段嘅，係到最深層嗰個階段咧係會發夢嘅。冇錯。佢話咧，喂，佢成日發夢發得好緊要嘅，但係第二日咧就覺得好攰、好辛苦，甚至乎有時揸下車咧都想瞌眼瞓嘅。咁但係佢係咪已經去咗第4個階段？點解都會瞓得咁差嘅個質素係？通常呢啲個案咧就係因為嗰個夢咧。就係一啲比較緊張嘅夢啦，好似鄧生咁，亦都係啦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呢，其實佢個感覺就係，咦，我好似發好多夢，但係大部分嘅人呢，只不過係記得佢臨醒之前嗰個夢嘅啫。咁可能瞓咗成晚呢，大部分嘅時間呢，都係去嘗試去進入呢個發夢嘅狀態。但係一入到嗰個狀態之後呢，問題出現啦，就因為個夢好緊張，就將佢呢就彈翻出嚟。咁變咗咧，當佢一醒嗰下咧，佢就記得個夢，亦都記得好似發咗好多夢，但係個人就好攰啊。但係事實上，你如果咁講，即係話其實佢一路佢話發咗好多夢咧，可能即係集中咗喺嗰個尾後最後嗰個夢裏邊咯。冇錯。佢即係落唔到真正嘅第4層咯。或者逗留喺嗰度嘅時間太短啦，咁唔可以俾個肌肉完全處於一個好放鬆嘅狀態，時間唔夠耐咯。OK， 另外一樣我想知道就係，好多人成日都夜晚發噩夢㗎。咁但係呢個發噩夢佢係咪都等於佢都入咗去第4層嘅？只不過佢亦都好似你所講，佢唔夠耐啫。但佢第二日好驚㗎喎，又冇錯，佢唔夠耐，同埋咧，其實應該嗱正常個夢咧，你入咗去之後咧，佢起碼會有翻大概20-30分鐘嘅時間咧，嗰個人咧係處於一個完全放鬆晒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個夢係都未去到個時間，你就已經嚇醒咗你咧，咁你咪即係將所有嘅即係休養生息嘅時間咧，係將佢打亂咗。咁即係簡單嚟講咧，咩夢都好啦。如果佢能夠即係逗留長時間嘅話，可能佢都應該係一個深層嘅睡眠嚟嘅。冇錯。咁但係一個理論上咧，我哋喺第3、第4個階段係成日都浮游嘅。冇錯。係咪啊？即係有時佢可能喺第3，有時喺第4咁樣。咁我好想知啦，即係我哋上個禮拜都有講啦，因為我哋話咧，其實年紀大，咁係咪一定瞓得少咧？因為我哋相對我哋都見到好多老友記啦，年紀真係大咗少少咁樣啦。所謂大咗少少，都係講緊40零歲開始咧，都覺得已經瞓嘅時間咧係唔使好似以前咁長㗎。咁你都講過，唔係一定係即係一定係咁，其實係應該要瞓，因為你話6至8個鐘頭都係幾重要嘅修補階段嚟㗎嘛，係咪？冇錯，因為咧點解話6至8個鐘頭咧，其實都有數據嘅，就係話原來我哋發覺到咧，如果長期瞓得少過6個鐘頭，或者瞓得多過8個鐘頭嘅人咧，嗰個壽命咧都係會短過6至8個鐘頭嗰班人嘅。咁所以點解我話咁重要係要長期都平均，要喺呢個咁樣嘅範圍裏邊去瞓覺。OK。咁所以亦都進一步啦，就係話更加確定咗咧，唔係話你年紀越大咧，我可以瞓少啲都得。我記得係瞓4個鐘嘅啫。其實係唔得嘅，因為如果你長期嘅時間咁短咧，其實對於個身體有一個好負面嘅影響嘅。咁我哋記得上個禮拜都有略略提過話比較容易肥啊，或者咧開始啲血壓又高啊，個抵抗力又會差咗啊，甚至乎個癌症機會都會大咗嘅。咁呢啲就係一個長遠對個身體嘅負面影響啦。咁當然短期嘅影響就係話，當你瞓得唔好咧，當然第二日嗰個人嗰個狀態比較差啦，精神會差，工作能力又比較差，就上次鄧生咁啊揸車都瞌眼瞓咁樣啦，其實好危險啦。同埋咧，如果當你係要運用個腦嘅判斷力啊，或者係一啲決策啊，或者係啲創意嗰陣咧，你亦都出現咗好大問題，因為嗰個質量一定唔好噶，甚至乎咧個人可能會越嚟越緊張，咁所有呢啲嘢咧又引申到去咧，原來咧。當我哋瞓覺長期質素唔好嗰陣咧，又會影響到個記憶力嘅。因為記憶力咧係喺夜晚黑呢啲深層睡眠嗰陣咧，係個腦裏邊其中一個工作咧，就將一啲
應該要記得嘅嘢咧，係將佢穩固。如果你唔穩固到佢嘅話咧，佢就會唔記得㗎。係咁所以個記憶力咧，亦都同瞓覺有一個直接嘅關係。原來其實佢夜晚真係好忙㗎喎，個身體好忙，可以做緊好多樣嘢。所以你講緊嘅就係騰冷瓜瓜冷騰嘅關係。咁但係我見到有好多朋友都即係為咗瞓唔到覺，瞓得唔好咧，其實就即係周圍去揾好多醫生啊，或者揾好多方法啦。其實瞓唔到覺真係好辛苦嘅，即係失眠過嘅朋友就好清楚。咁我哋可以點樣幫自己，甚至乎即係亦都再提下啲聽眾，點解成日都瞓唔到嘅？又唔係特別辛苦，又唔係特別有啲咩壓力，但係咪即係有其他嘅原因？但係佢自己都揾唔到嘅。嗱，咁其實整體上嚟講咧，如果你真係有個壓力嘅影響嘅，咁當然你要處理咗個壓力啦。咁其中一啲嘅方法就包括咗，其實去盡量放鬆自己。咁當然做運動係一個放鬆方法啦。有啲人可能中意聽音樂啊，或者睇戲啊，或者係去打坐啊等等，耍太極啊，總之乜嘢嘢都得嘅。總之你係盡量放鬆自己，呢個咧就要解決一啲壓力性嘅問題。咁好啦，如果你唔係壓力性嘅問題咧，如果你係話真係因為年紀大啦，咁年紀大而瞓唔到嘅，咁就睇下你邊個階段。如果你話真係啱啱係面臨嗰個更年期呢段時間，更年期出現而真係瞓唔到嘅話咧，咁我相信咧喺個荷爾蒙嘅調理嗰方面咧就比較重要啦。因為喺嗰陣咧真係個荷爾蒙就嘣一聲就跌咗落去。咁喺呢啲人嚟講咧，佢就特別要關注呢啲嘅問題。點樣去補充？點樣補充？係啦，補充翻佢咧，你先解決到點解會突然間個睡眠質素急劇下降嘅原因嚟嘅。呢個就真係都係原因嘅，不過係呢個絕對係原因嚟嘅。係啦，呢個荷爾蒙下降，尤其是喺呢個更年期嘅時段。好啦，咁可能第三類嘅人咧，就係話未必係呢段時間出現嘅，而係好似慢慢地年幾一年就差過一年，一年差過一年。咁究竟有啲咩方法或者啲咩可以自己做，可以改善得到咧？其實有幾樣嘢嘅。第一個就通常咧，我就建議咧，就絕對咧就唔可以靠日頭攰啊嘛，咁就係飲好多咖啡啊、茶啊，好多咖啡因嘅嘢。因為當你年紀越大嘅話咧，去消化一杯嘅咖啡咧，你可能需要3日。使唔使咁耐啊，黃醫生？你咁樣令到我好緊張喎！要咁耐時間消化杯咖啡，一人好多時候飲3杯咖啡㗎，有9日啦。冇錯，3杯咖啡咧，我所指要3日意思咧，係要完全離開晒你身體裏邊。咁咧，但係你變咗你長期有啲咁嘅咖啡因咧，係有一個刺激性喺度嘅。咁當然就一定瞓覺質素係唔好㗎啦。咁呢個刺激性係令我有提神嘅作用啊？呢個咖啡因係咖啡因咧，短期咧係會有提神作用嘅。咁但係長遠咧，其實對身體都有好多負面嘅影響嘅。咁所以我就呢樣嘢一定要戒咗佢。第二咧，就盡量唔好靠飲酒嚟到瞓覺。因為飲酒瞓覺咧，又係唔會有優質睡眠嘅。因為飲酒其中個效果咧就係等於食安眠藥咁，你係瞓得到，但係瞓到咧你個質素唔好，同埋咧可能個時間唔好短，酒氣過咗咧就冇噶啦。咁同埋咧喺個飲酒嘅瞓覺嗰晚咧，你個身體嘅內分泌咧，亦都係會俾個酒精咧係去減低咗嘅。咁所以又係一啲唔好嘅方法。我可唔可以問你一樣嘢嗱？無論係飲酒又好，用咖啡因去飲咖啡啊、飲茶呢啲都好啦。其實我哋講緊係幾多歲打後，其實喂你最好都遠離佢咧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嘅睡眠質素或者好多身體其他嘅方面咧係受住佢影響啊。我哋話年紀大啫，有好多人都話我30幾歲都好大啦。有啲人就話喂我40零歲都先叫大。咩叫年紀大啊？嗱，呢啲又冇乜嘢一個特定嘅年紀嘅，因為有啲人咧個身體即係等於好似飲酒嗰個消化酒嘅能力，或者去對付消化呢個咖啡因能力咧，有啲人強，有啲人弱㗎嘛。咁佢哋話齋，有啲人可能飲10杯咖啡一日咧，佢都照瞓嘅。咁呢個唔出奇嘅，因為個肝已經俾佢練到好強對付呢啲嘢啦嘛。咁但係咧，整體嚟講咧，呢啲嘢當你個年紀一路大嘅意思，我覺得咧就超過40歲，呢個以一個分界線係最好嘅啦。平均都係大概呢個年紀嘅。但係呢個年紀就正正就最瞓唔着嘅時候咯。40零歲打後咧，啲人就真係開始瞓得少，所以用酒啊或者用安眠藥啊，用呢一個咖啡嚟提神啊，都相對又較高噶啦。不斷咁樣循環呢個咁嘅關係喎。冇錯。咁仲有另外一啲嘅少少嘅 tips 咧，可以俾大家嘅咧，就係盡量咧每一日嘅朝頭早嗰陣咧，盡量去曝光。咩叫曝光？好似明星曝光咁樣。曝光嘅意思咧，就係盡量係俾嗰隻眼咧接觸一啲光線比較強嘅光度，同埋時間會比較長。咁
點解要咁樣樣咧？因為如果你日間嗰陣接觸一啲好強嘅光線咧，而夜晚黑瞓覺嗰陣係完全好似黑房咁黑嘅話咧，呢個咁嘅對比咧，係會刺激到自己個身體咧，會製造多少少一啲可以令到你入睡嘅荷爾蒙啦，嗰個所謂嘅褪黑激素。咁咧。又用呢個方法咧，係可以幫到你瞓覺質素好啲。我覺得你呢一個觀點我係從來都未聽過嘅。我覺得呢一樣嘢好突然。原來你話咧日頭吸光係咁緊要，但係我哋而家好多時候咧就戴住太陽眼鏡出街啦，係咪有太陽都戴住啦？咁唔知呢啲朋友係咪特別會瞓得即係覺差？一陣間我哋可以詳細再傾下。好啊。